啲咧，係喺陳百強莊國榮嗰陣時嗰個年代咧，呢個地方係好出名嘅，係 disco 我聽過嚟嘅。 disco。我聽過啲大人講。係啊。哦，OK。我哋仲係好細個嘅時候去玩咧，就係只能夠咧，佢咧有分啲下晝同埋夜晚嘅。當時咧個年紀仲細咧，去玩咧係唔得到父母嘅批准嘅，夜晚係唔可以超過10點翻屋企嗰啲咁樣咧，咁啊只能夠玩中午嘅。跳茶舞嗰啲，唔係叫茶舞，民歌起舞㗎啦。係咪坐喺側邊等人哋邀請嗰隻？嗰啲係 party 咧，另外一樣嘢嚟嘅。party 咧以前細個都有搞過，就係話一班人租咗一個地方，好似賣票咁樣咧，就揾一班人出嚟咧，大家坐埋男還男女還女咁喺嗰個地方啦。咁你就係咧賺錢嘅嗰樣嘢，其實係愛嚟入到去裏邊咧就有支汽水飲咁樣啦，跟住咧你就係跳舞啦。咁大家唔識㗎喎，嗰啲歌咧就有快歌啦、慢歌啦。慢歌嘅時候咧就好多男仔就會走埋啲女仔身邊，邀請佢跳。點解呢？因為呢慢歌你可以呢攬住對方，即係有變咗係身體嘅接觸啊！如果你跳快歌嘅時候，大家都喺度用自己嘅舞姿，咁就冇呢個身體接觸㗎嘛。咁呢個 party 我覺得以前嗰段時間係幾好玩。